肉骨茶濃醇滋味，生血旺血，補氣滋補養顏補腎，係男女皆宜嘅補品。肉骨茶係新加坡同埋馬來西亞嘅國民美食。新加坡嘅肉骨茶就較淺色，有較重嘅胡椒味；馬來西亞嘅肉骨茶就較深色，有較重嘅藥材味。冬天寒冷，最適合飲肉骨茶，驅寒又開胃，飲完身體和暖，排骨食起嚟好好食，軟嫩鮮香，過癮和味。會分享自製肉骨茶包嘅材料。首先請大家訂閱呢一個頻道，分享點讚同埋按小鈴鐺，就唔會錯過下期美食視頻。材料有一整排嘅排骨、肉骨茶包、蒜頭、肉骨茶嘅調味。詳情請看視頻下方嘅 info box。呢度2磅6、2磅7嘅小排骨呢，咁我哋就將佢用清水洗淨佢，沖洗佢2-3次。我哋將沖洗乾淨嘅骨呢，就沿住啲骨位呢，將佢切開啦。咁每一嚿就係咁啊。如果你嫌佢好肥呢，有啲嘅肥肉呢，你係可以切走佢嘅，將佢切開佢。嘅排骨放咗喺個煲度啦，加入呢個冷水係蓋過呢個排骨，蓋過面嘅。咁然後呢，我就會加蓋，用大火將佢首先燒開，咁然後出水佢3幾分鐘嘅。肉骨茶嘅調味有1湯匙嘅甜醬油，加入1湯匙嘅鮮味蠔油，加入2湯匙嘅料酒，1茶匙嘅冰糖碎冰糖，調味咧就準備好咗啦。而家咧係用新加坡嘅肉骨茶嘅茶包，新加坡嘅肉骨茶嘅茶包咧就比較帶多啲嘅白胡椒嘅味道，馬來西亞嗰啲咧個藥材味就會重一啲。喜歡乜嘢嘢嘅肉骨茶茶包其實係冇所謂，睇你自己個人嘅愛好啦。肉骨茶茶包你可以自己做嘅，自己做肉骨茶茶包可以用以下嘅藥材、材料同埋份量。將藥材同埋材料放喺個袋裏邊，或者直接放喺水裏邊嚟煲都得嘅。我哋有2包嘅，其實都幾大包嘅肉骨茶嘅茶包，因為煲成3公升嘅水，所以呢，我就係會用2包巴爾克新加坡製造。有2大粒嘅蒜頭，已經用清水沖洗乾淨咗，係會整個連皮放落去煲嘅。佢嘅尾部呢，污糟嘢呢，我哋切走佢。咁啊變咗個湯更加乾淨。咁我哋切走咗佢尾部啲烏黑嘢呢，咁我哋洗乾淨咗，咁就可以攞去用噶啦。出水個煲呢，就用大火燒開咗啦，嗰啲泡呢，係盡量攞走佢，就開蓋，用中大火出水佢3分鐘。出水咗3分鐘啦，咁我就將啲排骨攞起嚟，然後就去清洗一下。揾啲清水咧，就將啲血污啦，同埋咧嗰啲蛋白質咧，就沖洗一下佢啦。骨邊嗰個血污嚇，咁你就每一條都咁樣沖洗乾淨佢啦。就會換水，將佢再洗第2次嘅。第2個咧，我哋好快咧就可以將啲骨咧揦一揦起嚟，即係將佢即係多餘咗嗰啲嘅蛋白嘅污物啦，就去一去啫。排骨就已經係洗乾淨咗啦。呢度有3公升嘅水啦，咁我哋就將出水洗乾淨咗嘅排骨咧，就放晒落去啦。加入肉骨茶嘅茶包，建議我哋要浸下先放落去嘅。咁其實咧 OK 噶啦。2個嘅蒜頭，加入我哋嘅調味，全部放晒落去。撩一撩佢啦，用一個嘅中火將佢燒開先。中火燒開咗之後呢，咁我哋就繼續加蓋，轉去一個小火煮佢1個鐘。用細火呢係煲咗佢1個鐘啦，關咗個火喺個爐上高，靜置佢20分鐘、25分鐘咁上下啦。肉骨茶呢喺個爐上高靜置咗25分鐘啦。咁
咁咧將佢嘅油咧係攞一攞出嚟啦。咁我真係試過味啊，佢嘅味道咧係已經係夠味㗎啦，我就唔打算再加鹽啦。我哋好多油咧，咁就滗咗出嚟啦。將嗰2包嘅肉骨茶包咧就攞出嚟。喜歡咧，你可以加一啲嘅白胡椒粉落去啦，加多少少嘅白胡椒粉啦，試味好得，肉骨茶十分香濃好味，大甜味㗎。咁如果你係喜歡大鹹味多啲，咁你都可以加少少鹽落去㗎。一個嘅排骨俾大家睇啦，好腍軟啊，完全脫骨咧，係非常之腍滑腍軟啊，好香啊！啜嗰個骨入邊嗰個骨髓啊，好正，好和味。喺根嘅位係最好食，非常之腍滑鮮香，一啲都唔柴㗎。係健體之寶，新加坡同埋馬來西亞嘅國民美食，開下爐。小廚 Sanny 推介各地美食烹調，記得訂閱啦！